呢個肯定係我今年見過至誇張嘅100元內烤肉套餐啦，98蚊成台嘢，仲要10幾款延邊小菜任續喎。喂，齋呢碗人參雞湯飯都要40-50啦吧？嗱，白雲水立方呢邊新開咗一間專門做延邊烤肉嘅店，冇錯係延邊啊！裝修咧睇落去起碼要人均150蚊嘅，但係今日呢一台肉質靚、全原切嘅烤肉雙人餐咧，團購居然只要人均50蚊唔到就可以搶裙拿下7選4嘅烤肉，一定要揀嘅就係佢哋呢個人參蘋果李橫夾就係你平時食開60-70蚊一份嗰啲肉質嚟嘅，跟住佢上面仲要鋪住參片喎，烤起身啊件件都爆汁㗎，你睇下，仲有佢哋嘅長白山黑豬五花，肥瘦相間好均勻嘅，肉眼睇見嘅靚，烤起身滋滋貓油。哇！呢個人參雞湯飯真係好香啊，離遠你就聞到好香嘅雞味同埋人參味，好鮮甜好香，跟住慢慢嗰啲參味滲透出嚟就會回甘。仲有呢個人參捱夜水啊，一大壺甘甘甜甜，成 set 嘢落嚟，連些抵食又特別有真材實料嘅套餐，我自己都團翻佢2-3份㗎啦，你哋都咪走雞啊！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